大家好，歡迎收睇冷門始終沉，我係馬燒燒。咁啊，聽日呢，首次嘅黃昏賽會跑兩泥九草嘅。咁就講馬之前呢，先睇一睇天文台嘅貼士先啦吓。咁啊，聽日呢，大致多雲，間中有驟雨及幾陣狂風雷暴，雨勢有時頗大。咁啊，即係嗰個情況係同今日呢係相近啦。今日呢，亦都喺中午嘅時候呢，試過掛黃雨噶。咁啊，落咗個幾鐘頭雨之後呢，咁就乾翻晒咯喎。咁啊，睇下聽日呢嗰個天氣狀況，咁都係相近啦嚇。落唔落雨啊，真係聽日先知啊。咁但係泥地就應該呢嗰個場地狀況都會有影響噶啦嚇，因為呢嗰個去水冇話咁快嘅。草地就真係，如果係一路跑一路落嘅時候呢，個場地先會起變化啦嚇。咁啊，即係咧聽日呢都要做定兩手準備噶啦。咁啊，冷門始終沉呢，今次咧都會介紹兩隻呢無位傑馬房嘅馬喎嚇。咁啊，首先呢，喺第四場啊，呢場係4班跑1400米嘅。咁呢場賽事呢，其實乍望落去呢，嗰個水準唔算係特別強嘅啫。掛頭牌之後嘅超拍檔咁。即係佢季中贏完嗰場之後呢，個分浪咗上去都係有啲樽頸位啦嚇。咁另外龍城強將呢，都係喺4班啲中游位置喺度熬下嘅啫。即係遇到弱組，可能今場咁佢個機會咪好似高少少咁樣咯。實力家嚟到依家都未贏到嘅。咁另外99維軍呢，今季個表現呢，亦都係相對比較失色少少啦嚇。咁啊，再數落去呢，其實都冇乜邊隻呢。或者同情呢係有個啲好表現㗎啦，咁所以今場馬呢嗰個賽事水準呢都係偏低少少㗎，咁就不如睺一啲呢進步緊嘅4歲馬14號嘅挺秀雲利啊。咁啊呢隻馬呢其實喺初出嘅時候呢已經見到佢係有啲慢勁呢喺場直路賽嗰度係追上嚟㗎啦嚇。咁啊當時呢，由個包尾位置追翻上個第8嗰度輸3個零馬位俾包裝名將俏眼光嗰啲呢，都係啲有能力嘅馬嚟嘅。咁之後其實呢隻挺秀雲利呢，嗰個跑姿有時係側起個頭有時係比較重口啲咁樣咁未知競賽為何物嘅純粹跑慢徑。咁但係喺上場開始呢，其實賽前見佢啲快跳呢。試正咗啲㗎咯喎咁即係咧嗰個進度其實納入翻個正軌。咁上場除咗個頭罩戴眼罩咧，跑場1200米，其實個表現幾好嘅，都可以同大家一齊去 go through 嗰場馬嘅。咁當日其實都係跑變化地啦咁即係當日呢，其實頭嗰幾場賽事呢，都係啲放頭馬係佔咗個好大嘅先機嘅。呢場亦都係啦咁其實呢，跑入前3名嘅馬呢，都係擺前邊走㗎。咁而家放咗出嚟嗰隻咁就係最終呢，係跑第3嗰隻嘅鼓浪好友啦咁另外守咗第2位嘅利高八斗貼欄包雙嘅巴閉精就係呢一場嘅頭馬嚟嘅。咁我哋嘅主角喺邊啊？挺秀雲利呢，出閘呢，就稍為就向上跳一跳呢，咁就留咗喺個尾二嘅位置啦。咁呢度其實已經係敗將組成㗎啦。咁如果你話呢度可以早少少騎佢2步嘅，可以起動到咁都仲有機會可以跑得更加接近嘅。咁但係你見到呢度呢，巴道我特登定一定鏡就係呢，喂佢係拖住入直路啊，即係你都已經落後咁遠啦。路程亦都嫌短少少咁你喺直路之前都仲唔可以起動，要拖住入直路呢，其實喺度都基本上能夠追翻啲獎金名次呢，都已經係對得太空婆住㗎啦咁最後100米呢度先撻着呢，越衝越勁嘅咁最後呢，跑翻去第6個終點之後呢，其實呢係嗰個餘勢相當之好嘅咁呢隻挺秀雲利呢，咁上次換咗啲配備都明顯係有進步㗎啦咁今次賽前嗰幾課快跳呢，亦都見到呢隻挺秀雲利係更加之上咗力嘅咁跑1400米你話嗰個路程啱唔啱？一定啱啦，因為佢前一場跑1600米即係今次喺中間落墨喺1400米其實1400米呢，佢喺55場次呢，嗰場馬跟咗個快步速翻嚟跑過第5呢，其實已經係有個腳影俾大家去睇過㗎啦咁當時其實盛世威風、龍奧凌樂咁都係一啲有能力嘅當起嗰啲馬啦，即係嗰陣時都仲係都幾 fit 嘅。
咁呢隻聽秀雲利呢，今次孭到咁輕磅亦都排埋個唔錯嘅檔啦咁如果佢出閘 sharp 醒翻啲嘅話呢，排到呢個檔呢，應該可以咬到啲3-4位嚟跑㗎即係唔使好似上次咁落後嘅。喺呢啲咁嘅弱組賽事孭到咁輕磅亦都係一啲暗牌進步緊嘅馬呢。咁有翻10零倍係絕對抵搏嘅。咁先呢，就推介咗隻挺秀雲利俾大家去參考先啦。咁另一隻無偉傑馬房嘅冷門就喺第10場啦，5號嘅魔術控制。咁呢隻馬今季嘅表現係嘅冇錯，係失色啲嘅。咁但係佢其實畢竟上季呢，其實係喺100分嘅水平呢，孭住135磅係贏到啲二班賽嘅。去到105分，擺阿黃志文上去都係可以跑第3嘅。咁嗰陣時咧就直路賽係特佳呢隻嘅魔術控制跑呢個1200米上季咧就好似唔識跑咁樣嘅。咁但係今季就有少少咧係唔同咗咯噃季初都仲叫做喺103分嘅水平咧，輸俾舉步新風、精算暴雪咁嗰兩隻咧都係喺嘉應高升之後咧嘅一啲二線嘅頂級馬嚟啦咁其實喺季初都仲覺得呢隻馬唔算係太差，100幾分都仲有啲競爭力但係之後跑啲直路賽呢，就越跑越差唔知點解似乎呢喺個性能上邊有啲轉變咁反而跑1200米有3場都跑得唔錯嘅自從呢個12月20號201場次開始咁當時呢99分嘅，孭住133磅嗰場馬呢，一路走咗3碟，縱使賺咗個步速都好啦咁佢跑翻個第2嘅，當時信心星贏佢係孭緊輕磅82分嘅信心星嚟嘅咁後邊嗰啲咩翠紅標之星河、笑傲江湖呢，加埋第7名嗰隻天天同樂之後呢，其實都係一路陸陸續續呢交到成績嘅魔術控制呢場呢已經係唔差噶咯噃，之後跑翻啲直路1000又麻麻地啦，轉個谷草加個又係麻麻地啦，咁跑翻沙田1200啦呢場。繼續輸俾信心星咁但係呢，佢呢就跟咗個快步速入到直路呢，其實係比較遲先望空嘅，咁翻到嚟輸個零馬位跑過第5呢，其實又再一次交到個唔錯嘅表現嘞喎信心星再一次係咩輕磅，今次咧用阿黃志仁減磅嘅咁另外嗰啲笑傲江湖進步騰飛都係賺咗個步速嘅，反而呢隻魔術控制呢，早段呢跟喺啲第5位、第3位呢係蝕咗個步速嘅，但係入到直路佢唔能夠可以早着先邊即係塞咗一塞呢，等啲後上馬即係都拍咗上嚟啦，佢先望空，其實呢都蝕底嘅，輸個幾馬位呢，表現又係唔錯嘅之後跑翻直路賽又係比較失色啲因為呢場其實跑得唔錯，跟住去翻直路賽咁梗係。即係受到注目㗎啦，臨場呢都84蚊落到5倍嘅，咁又係呢表現麻麻地。之後轉個谷草加個眼罩唔係好啱啦，跑1200咪又肥咗啦跟住再跑場沙田1200呢場賽事呢就排咗10檔起步嘅，轉彎嘅時候呢，走住個3碟入彎3碟，彎中4碟，出彎5碟嘅，即係蝕位無數嘅，翻到嚟呢。輸2個零馬位俾隻扶搖世勁嘅喎當時扶搖世勁係孭緊117磅翠紅嗰場馬亦都係賺咗少少披繩啦，賺咗啲形勢呢，贏到嘅魔術控制呢，即係講嗰個走嘅腳程呢，佢真係走得最蝕嗰隻嚟嘅際遇最差就係閃耀天河同埋競進輝煌蝕位最多就係魔術控制咁所以魔術控制呢已經係有3場嘅沙田1200呢打底係跑得唔差噶啦。咁上次呢轉個谷草1000，其實我都睺咗佢噶即係甩翻個眼罩，其實係應該啱佢嘅。咁就入到直路呢，俾隻好評如潮呢壓住嚟跑啦。咁細馬俾人壓住嚟跑，咁就有啲影響啦咁所以就得個近字啦。咁今次再跑翻沙田1200啦，咁依家呢87分喎，比起佢之前上名嘅時候呢99分呢已經係減咗12分噶啦，亦都唔需要再孭重磅。排呢個5檔內側呢，1、2、3、4檔呢
都唔係啲咩快腳嘅馬嚟嘅。sorry， 1、2、3、4檔呢，有一隻扶搖世勁係比較快腳啲㗎啦嚇，咁佢係應該可以壓到埋嚟二碟，甚至乎睇下有冇機會呢，可以跟住嗰隻嘅扶搖世勁嚟跑嘅。個形勢比起佢之前嗰幾場呢，應該都係會理想嘅嚇。呢隻馬呢，其實最近啲快跳呢，都係有火有力，個狀態其實係幾好嘅咁所以就唔好因為佢喺1200米話未贏過嗰個成績唔及1000米，又好似有啲退步咁樣呢，咁而睇輕佢，因為佢真係減得比較多分㗎啦，嚟到季尾嚟講咁反而嗰啲扶搖世勁喜慶寶嗰啲馬或者競進輝煌個分呢都係上咗去咁佢呢就此消彼長底下呢，喂而家佢同嗰隻扶搖世勁呢，由前一場兩隻馬個副榜係爭9磅到依家呢係爭1磅呢，其實咁你計死數，扶搖世勁都冇進步得咁快噶嘛咁所以呢隻魔術控制絕對有得跑噶咁好似排翻個5檔嘅話，咁亦都呢隻半冷門，亦都係值得呢係推介俾大家去參考嘅。好，咁我重複下今次呢馬蕭蕭喺冷門始終尋介紹咗邊2隻無畏傑馬房嘅半冷門啦，咁包括咗呢場第10場5號嘅魔術控制啦，同埋第4場都係大 number 14號嘅挺手雲利咁睇下呢2隻馬嘅際遇呢，希望呢都可以好啲啦，同埋呢係無論聽日咩場地都好啦起碼呢佢哋個跑法都係可以主動嘅咁亦都唔會話太過落後嘅都如果大家想睇埋馬蕭蕭所有場次嘅文字分析，都可以下載翻我而家用緊呢個嘅 Apps 啦，堅仔賽馬 Apps 到所有11場嘅文字分析呢都會喺晒裏邊嘅。咁另外呢條片裏邊嘅 description 呢，有我嘅 Patreon 啦、Rakucel 啦，同埋我嘅 WhatsApp group 呢，大家都可以 join 埋呢咁亦都係有晒所有場次嘅文字分析兼過關心水俾大家去參考嘅。好，咁今集嘅時間呢都差唔多啦。咁今晚呢話雙料娛樂又有英國嘅賽事咁加埋呢個南非嘅1級賽咁聽日亦都係雙料娛樂中間呢唔係中間喺開跑之前會轉播日本嘅安田紀念嘅咁真係好戲連場星期一冷門星期一嘅洛飛馬寶藏再同大家傾過啦，到時再見，拜拜。